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葱燒豆腐。我呢度實豆腐2件，400克，切粗件。葱1紮，80克。將你個葱白同埋葱綠分開，我哋先調一個醬汁，1湯匙嘅生抽，半個湯匙老抽，1茶匙糖。些少胡椒粉，兩湯匙水，大約1茶匙蠔油，煎一煎呢個豆腐，煎到金黃反轉，跟手落埋我哋嘅葱白，煎香佢。呢啲葱白都煎到微黃。另外一件豆腐咧，亦都煎到金黃啦。咁跟手咧落埋我哋調好嘅醬汁，落埋呢啲葱段啦，哇！呢啲豉油同埋葱嘅香味真係好香，呢個香噴噴嘅葱燒豆腐就做好啦。